嗱，楊醫師。早晨啊，早安，早晨。係啊，楊醫師啊，其實咧今日咧我哋都要即係適應住呢一個時節呢個天氣咧，講下呢個話題先啊。因為咧即係今年咧，我諗咧好多朋友咧特別意識到咧就係好乾啊，好乾啊，隻手又好乾啦，面嘅皮膚咧又好似比起以往嘅冬天咧特別乾啲咁樣。咁首先唔知會唔會係因為今年嘅冬天咧係比較嘅濕度係低啲啦。另外咧就係因為我哋戴住口罩啦，咁可能又飲水少咗啦，咁啲手咧又成日手精搓手液啦，又會乾裂啊嘅機會會高啲，好似今年啲皮膚特別差咁樣喎。冇錯啊，其實今年咧呢段時間咧天氣咧轉得好快啊，咁尤其是咧天氣咧喺即係近秋天呢段時間咧係特別容易乾同埋變化得大嘅，咁所以呢段時間咧係要特別注意翻咧嗰啲皮膚嘅保養嘅，因為通常嚟講咧天氣轉變咧由熱到凍，凍到熱或者濕到乾，乾到濕咧都特別容易凍一啲，特別容易有皮膚嗰啲問題㗎。嗯，係咁啊！由於今年咧就係大概係而家呢個時間，即係今年12月開始凍啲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覺得12月好似一個轉折期咁樣啊。之前都好似 OK 喎，洗咗咁多個月手咧，都冇話好嚴重話啊，特別係乾啊裂啊咁樣。咁但係咧，去到12月咧，我自己都係見到哇，容易咗好多甩皮喎，同埋喺成隻手指咁多紋嘅，睇得好清楚啲一格格紋啊咁樣。咁啊，即係意味住話啊，我哋其實每一日咧都可能要滋潤佢好多次先得啊，嗬。冇錯啊！今年咧個天氣咧特別是乾啊，即係冬天嘅時候咧，你可以見到咧上排咧開始凍嘅時候咧，相對濕度咧有時係70以下嘅。係啊，咁係啊。呢啲情況咧，再加上我哋用搓手液啦，嗰啲酒精咧，咁通常都會令到個角質層嘅水分散失㗎。咁所以久而久之咧，其實我哋可能夏天嘅時候咧用得太多搓手液，再加上咧冬天突然之間乾得咁犀利咧，都會有啲直接嘅影響㗎。咁即係話咧，其實我哋面對住個人咧，係裏邊同外邊都乾啊！我自己就覺得，即係而家咧就會係覺得個喉嚨咧喺12月嘅時候咧都係好乾涸嘅。咁一方面你要飲多啲水啦，但係有陣時飲多啲水咧都好似改善唔到好多呢啲問題㗎喎。咁點解會咁嘅咧？冇錯啊，因為咧人咧，如果係我哋身體裏面咧，如果要夠津液或者水分咧，就必須要脾胃嘅功能健旺。即係所謂脾胃咧，其實同西醫講嘅脾同埋胃係唔同嘅。我哋中醫所講嘅脾胃咧，係負責輸送營養同埋水液去身體唔同嘅地方啦，有少少類似西醫所講嘅消化系統咁樣。咁如果你脾胃功能差嘅話咧，正常嘅養分同埋水液去唔到應該去嘅地方咧，通常會令到咧，佢個人咧飲極水咧都即係唔會覺得止頸渴㗎，即係好似即係水過燒機咁樣嘅。係頭先咧，我哋對上嘅嘉賓咧都有講到咧，哇！一日其實要飲好多水先夠㗎。咁好多人咧就覺得啊，我飲湯入邊都有水啦，飲咖啡入邊都有水啦，或者食水果入邊都有水，咁啊當飲咗。咁所以其實如果唔夠要補充嘅時候咧，其實要額外補充好多啊，因為日常嗰個習慣係飲得太少啊。係啊，嗱，我哋通常咧所講嘅飲品咧，有時未必係止頸渴㗎。好似頭先做緊你講嘅茶啊，或者係咖啡嗰啲咧，通常係有利水嘅成分嘅。尤其是咖啡咧，佢利水嘅作用係好明顯嘅。所以咧，越飲咖啡嘅時候咧，有時會越頸渴，個喉嚨咧會覺得渴，同埋咧個嘴咧會有啲好膠嘅感覺㗎。我諗好多飲咖啡嘅人都會有同感嘅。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如果你有時飲嘅嘢咧係唔適合自己嘅，即係譬如飲好多凍嘅嘢，其實都唔會止頸渴嘅，因為凍嘅嘢咧其實傷脾胃嘅，咁直接都會影響到嗰個整體個身體嗰個水液輸布個功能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係飲水，即係譬如虛火勁嗰啲人咧，即係譬如容易熱氣啊嗰啲咧，咁可能咧就要飲一啲譬如蜜糖水啊。煲啲即係海底椰啊、雪耳水啊，或者雪梨水嗰啲咧，都會直接幫助到嘅。係又啱喎，你講呢啲雪梨水啊呢啲咧，相比起飲凍嘢咧，嗰個即時覺得滋潤啊，個口入邊滋潤翻嗰個功能咧係強好多嘅喎。係啊，冇錯，咁佢係滋陰潤燥嘅佢個作用。咁即係其實我哋咧有時飲嘢咧要睇翻嗰樣嘢咧係咪真係有嗰個性質同埋功能，因為飲嗰啲飲品咧未必係代表可以生津嘅。
係。咁另一個角度一定要問埋你就係塊面啦。咁啊，我諗好多朋友咧最近都面對啲瘡嘅問題啊。咁有啲人就覺得好似夏天容易啲生暗瘡，點解而家冬天都生暗瘡咧？係咪因為嗰個口罩長期咧就焗住啲面油，可能喺個口罩裏邊啦？咁我自己咧都覺得容易咗生暗瘡，亦都容易咗有粒粒嘅，有啲類似酒米啊咁樣。咁有陣時又會覺得有啲地方有皮膚敏感啊，可能有啲橡筋又咁啱箍住啊咁樣。嗰個面咧好似咧俾遮住咗人哋見唔到，但係裏邊有好多問題咁樣啊。係啊，冇錯。其實咧，好似我哋化妝咁樣啫，即係化妝嘅時候，咁嗰個我哋所搽嘅 foundation 啊，或者係嗰啲碎粉粉底咧，啊嚇。會令到咧個皮膚包住。咁久而久之咧，嗰個即係皮脂腺分泌過多咧，毛囊咧就會堵塞嘅。咁另一方面咧，其實口罩嘅厚度啦，同埋嗰個包裹度咧，其實一定係比嗰啲化妝品強好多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同樣嘅情況，即係嗰個皮膚嘅狀況咧，係會比化妝更加嚴重嘅。我哋都見過咧，好多病人咧，因為戴口罩咧，特別容易皮膚敏感咗，生暗瘡多咗，同埋另外咧，因為長期戴口罩，再加上疫情嘅影響啦，影響個心情，有時咧未必戴口罩嘅地方有事喎，係呢啲邊邊位咧係有一啲壓力瘡嘅情況，甚至咧額頭都會，因為你包住嘅時候咧。整體皮膚溫度會上升啊，咁都會令到咧個皮膚咧容易有啲發炎嘅情況噶。係，咁可以點做咧？呢啲係有冇需要食中藥去到調理咧？其實一般咧，如果係日常咧嗰個生活習慣咧，可能轉變一下，即係譬如我哋臨差唔多戴口罩之前咧，我哋即係平時洗乾淨個面啦，或者晏晝嘅時候我哋食 lunch 咧，可以嘅話咧就係食完 lunch 咧洗乾淨自己嘅手，用暖水咧或者清水洗一洗塊面，印乾去，再換一換個口罩，咁個情況都會好啲嘅。咁當然啦，如果嚴重嘅情況咧，其實牽涉身體內部嘅關係。咁身體嘅內部咧，其實係反映喺皮膚㗎。咁如果咧個體質因素而影響個皮膚嘅話咧，就通常我哋會辨證論治，用中藥嘅方法咧嚟到根治嗰個皮膚嘅問題啦。或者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好好嘅方法，就係面部針灸咧，都會令到咧嗰個皮膚發炎嘅情況，咁可以消減嘅。即係濕疹啊、玫瑰痤瘡、暗瘡啊，都會因為咁樣咧而令到嗰個皮膚咧舒緩翻，甚至好得快啲㗎。係啦，咁啊，所以大家試一試啊，楊醫師話嗰個即係中午嘅時候又洗一洗面啊，換下口罩啊，睇下個情況有冇好轉啊。如果都係嚴重嘅話咧，就去即係調理一下啦，睇下內在嘅乜嘢問題調節咗咧，可能就會舒服啲。戴口罩嘅時候咧都戴得輕鬆啲。咁不過我哋而家要休息一陣先啊，轉頭翻嚟咧就同聽眾一齊咧做個視像診症先。5950啊嚇。好。早晨。你好，你好。你好，Hello，你好啊。係，早晨。早晨，早晨，阿 May 係咪啊？
係啊，你好。你好，你好。好，我哋差唔多翻嚟㗎啦。係啦，好，我哋翻嚟啦。係啦，我哋喺呢個環節咧就會用呢一個 Zoom 咧喺個 Facebook Live 嗰度咧做視像診症啦。咁啊，聽眾如果都有興趣參與呢個部分咧，就歡迎你 inbox 我哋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page 啦。咁我哋就會安排下噶啦。咁啊，好似今日如果大家見到，咦，點解有張貓貓相咧？係咪個聽眾想幫隻貓睇症咧？唔係嘅，係佢嘅主人阿 May 啊。咁佢就用咗佢自己嘅愛貓嚟做張相咧，就即係嗱，佢就選擇咗唔出自己個樣嘅。咁啊，聽眾都可以有呢個選擇嘅，如果有興趣視像診症嘅話，咁啊繼續有楊明霞醫師喺度咧，就幫阿 May 咧解答下問題嘅。早晨啊，阿 May。早晨，早晨。係啊，阿 May 有咩問題想問下楊醫師㗎？係啊，早晨啊，係咁嘅，因為咧最近我覺得可能天氣又凍啦，咁其實咧長期咧隻手同埋對腳都係十分之凍，即係喺屋企瞓覺嘅時候咧，播好耐個被竇都唔會暖嘅對腳。第一，第二同埋咧佢我覺得我唔知係咪年紀大咗咧，即係我覺得個經期越嚟越短，即係可能之前有7日，咁而家開始得5日4日，咁我就覺得咦，可能有需要睇下中醫調理下個身體。咁仲有一樣嘢嘅就係最近咧做 body check 就膽固醇有少少偏即係過高，其實醫生有少少即係有講過話最好都食藥啦，咁所以都想請教下醫師可以食啲乜嘢食療可以調理下身體咁樣咯。咁啊，我問下楊醫師先，好似阿 May 咧，其實都常見嘅喎。咁阿 May 就好啦，佢選擇咗問下醫師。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啊，好似經期咧同以往唔同咗咧，好容易就會諗啦，年紀大咗，可能都會係咁樣差咗，會有變化噶啦。但係實質咧又唔知道係咪真係關年紀事嘅喎。嗱，其實月經咧係一個保護嘅機制嘅。咁當如果身體氣血咧比較弱嘅時候咧，咁個月經量咧就會少咗，因為咧我哋身體咧會識得去保護翻自己。咁因為身體入邊已經唔夠氣血用咧，佢就唔會射走多餘嘅血嘅。咁呢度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我哋有講得年過40陰氣自伴，氣同埋血咧一定會少咗嘅。咁所以咧月經量少咧其實都唔出奇嘅，都係身體嘅一個正常嘅生理表現。咁當然啦，即係少幾多，甚至係即係幾時先開始少咧，就因人而異嘅，要睇翻嗰個人本身嘅體質同埋本身咧嗰個生活習慣嘅。即係如果嗰個人平時好中意食凍嘢，或者係個生活習慣唔好嘅話，咁佢其實可能到30零歲、30幾歲已經開始月經量少，或者出現好多咧月經前後嘅嗰啲問題嘅。咁啊要問下阿 May 先啊，平時你嘅飲食習慣係點嘅咧？多唔多食凍嘢㗎？都唔多啊，雪糕啊，嗰啲凍嘢飲嗰啲都好少飲嘅，熱嘢為主嘅都。咁啊，我哋因為我之前戒過一啲即係澱粉質會影響到咁即係氣血呢樣嘢咧咁。戒過啲咩話？澱粉質。即係澱粉質嗰啲，唔食飯唔食麵包嗰啲咯。即係有一段時間係咪啊？係幾長時間啊？我諗我都有4-5個月係咁樣。OK， 其實都唔出奇嘅，因為咧我哋有講咧米氣養脾胃啊，脾胃頭先講過啦，負責輸送營養同水液去唔同嘅地方。脾咧主運化，即係將嗰啲我哋吸收嘅食物咧，係幫佢咧變成一種養分。咁但係咧，如果你少食啲即係粗糧類、米類嘅話咧，養唔到個脾胃咧，個氣血都會因為咁樣而弱㗎。咁最近咧有冇食翻啊？而家譬如冬天咁凍啊，有冇都食翻多啲澱粉質咧？係咪？有啊，其實呢件事係上年嚟嘅，已經係咁，但係我覺得一直都好似冇好轉化啦。即係就算我食翻米啊、飯啊嗰啲都，即係當然唔係大量啦，咁但係都情況都冇好到咯，係啊。咁呢個好大機會咧，係同你體質有關啦。頭先講話個體質同埋飲食嘅因素，同埋情緒嘅因素，其實好多嘢影響嗰個月經量㗎。咁所以咧，即係好似呢個情況咧，
可能會同個體質都有關係。體質咧，人會慢慢氣血會弱。咁另一方面咧，就係、你有機會咧，就係、可能情緒壓力嘅因素啊，都會有直接嘅影響㗎。咁啊，阿醫師你就睇到阿 May 咧 send 俾你嗰、個條脷嗰個狀況咧，你覺得佢嘅體質係點樣咧？個脷嘅狀況咧係典型好香港人嘅脷咁樣嘅，即係個脷咧佢本身個牙齒印好多，即係脷邊嗰啲位咧個牙齒印好多，咁同埋脷色咧其實偏淡一啲嘅。通常咧，如果好似呢種嘅脷咧，就係、脾虛濕困，再加上咧嗰個脷色如果淡嘅話咧，氣血係比較弱一啲，所以唔多唔少咧，其實同佢頭先所講嘅月經嗰個情況咧都有啲直接相連嘅。個人會容易攰啊，月經量會少啊，咁跟住就算佢係冇特別食啲生冷嘢咧，其實都會即係佢脾胃已經比較弱一啲㗎。咁當然如果再食啲生冷嘢，會更加虛弱一啲啦。好似醫師你咁講呢個狀況咧，好似都幾多，真係幾多香港人係咁㗎喎。好多聽眾有陣時問症咧，都係呢個狀況喎。冇錯啊，其實咧，我哋即係因為我哋香港所處嘅地勢咧，地勢係比較低，而且四面係近海啦，即係一個嶺南嘅地方。咁通常咧呢啲情況咧，香港人外在嘅天氣係令到佢容易濕氣重嘅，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大部分香港人咧，其實好少食一啲早餐嘅習慣啊。9點前通常求其食個燒賣啊，或者食個包就算。咁其實咧，我哋有講咧米氣養脾胃啊。日本、韓國咧嗰啲人咧，其實喺呢方面咧做得唔錯嘅，因為佢哋好重視個早餐。就算呢個早餐唔係好大份嘅話咧，佢會細細碟有啲飯咧嚟到養個脾胃。咁呢度咧其實直接都影響到香港人嘅體質㗎。第三點咧，其實就係我哋通常咧捱夜壓力大啊，我哋講思傷脾啊，諗嘢諗得多咧，其實會令到脾虛濕困咧，都會直接影響咧嗰個人嗰個整體嗰個身體氣血嘅狀況。咁進而咧令到個脷色又偏淡啊，咁容易咧令到脾胃虛弱，正常嘅水液去唔到應該嘅地方咧，咁通常會濕氣重，個脷發脹壓迫個牙齒，就會造成牙齒印㗎啦。咁問下阿 May 啊，你平時有冇食早餐嘅習慣嘅咧？有啊，食麵包咯，即係但係都係即係咁易食啲咁就算到先。麵包同埋咖啡啊。係咁問下醫師啦，點樣幫阿 May 調理下咧？尤其是佢話即係冬天特別覺得好凍喎，啲手腳都瞓覺都好凍喎。係啊，係啊，其實你試下咧，將晚餐嗰個即係個成餐咧轉去早餐。早餐咧盡量食啲米粉啊、飯啊，或者米線嗰啲都可以嘅，粥米粉飯嗰啲都得。咁呢一度咧，其實米氣養脾胃啦，你再加上適量嘅肉類啊，同埋蔬菜咧，你久而久之咧會令到個人咧身體暖和㗎。即係一起身就食咗呢啲飯啊，米氣煲個粥都會好啲，或者即係買個粥嚟食都會好啲嘅。即係佢會暖脾胃同埋養脾胃嘅，其實。呢個就要嘗試改變下個習慣先得啦，嗬。阿 May 你覺得難啊？呢個做法都 OK 嘅，咪朝頭早煲個米粉食，而唔係走去食個麵包咯。而家嗰份空得多就可以控制到嘅呢樣嘢就。係喎。咁阿 May 你仲有冇第二啲健康問題想問下醫師嘅咧？頭先講嗰個膽固醇嗰個係喎，身體檢查喎，最近係啊。其實都係同出一轍嘅，因為頭先有講啦，即係阿 May 本身咧個脾胃比較弱啊。其實咧脾胃同嗰個身體嘅代謝同消化都有關嘅。咁一般嚟講咧，你如果唔係特別食好多油膩嘢，而你膽固醇偏高咧，都有機會係因為你代謝比較慢咧，令到即係嗰啲膽固醇堆積㗎。咁所以歸根究底咧，都係要養翻好個脾胃咧，咁先至係一個治本嘅方法嚟嘅。咁當然啦，中藥裡面咧。你睇過咩山楂、決明子啊，嗰啲喺現代藥理嗰度咧都有降血脂嘅作用。咁但係咧都要睇翻自己嘅體質，因為咧即係譬如決明子又偏寒一啲啊，山楂咧又血化瘀啊。咁其實咧都要睇翻個別嘅體質先可以確定你係用啲咩中藥嚟到調翻嘅。但係咧其實你如果治本嘅話咧，都係先養好個脾胃先啊。
呢個都係一個方向喎，因為好多時即係做身體檢查發現膽固醇過高咧，好多人都會諗咧，哎呀，可能係遺傳嘅啫，咁啊都冇咩可以做噶啦咁樣。咁其實即係中醫嘅角度，再因應體質係有一啲嘅中藥係可以處理，係咪啊？冇錯啊，佢因應個體質處理啦，咁即係喺治本嘅角度嚟到處理，咁同埋另一方面咧，亦都係會有相對應嘅一啲食療咧，可以幫助到嘅。即係頭先所講嘅，即係粥米粉飯啊，甚至有啲黑木耳啊，或者係有啲即係蔬菜類嗰啲咧，都可以幫助到嘅。咁啊，今日希望幫到阿 May 啦，去試下改變下生活習慣，或者去中醫度嘅角度調理下啦。今日唔該晒楊明霞醫師啦，拜拜。多謝你。拜拜，唔該晒。